家睇緊呢條片呢，其實係我一個新頻道叫做博士嘅退休生活。以後呢，我拍攝所有嘅大灣區退休同埋養老生活嘅資訊呢，都只會喺呢條頻道度播放。以後呢，我仲要拍多啲咧喺內地點樣喺全中國旅居退休同埋候鳥式養老嘅精彩視頻。包報你呢前所未見過嘅。所以咧，睇完呢條片，記得撳下邊嘅訂閱掣同埋鐘仔，咁就唔會睇漏啦。如果覺得好睇，即刻俾翻個 like 我啦。Hello， 大家好。今日又再繼續一集咧，就介紹廣州月園太空之家一個重要人物 Leona。OK 嚇，咁啊 Leona 上次咧我就採訪我哋個同事阿 Connie 啦，佢就話如果入住你太空之家咧，有兩個方法嘅，一個咧就係買你哋太空之家嘅保單，一個咧就係即係俾押金入住咁樣啦。OK 嚇，咁我今集想好多觀眾留言問啦，因為我哋香港人同埋華僑咧，就對買單入住養老院咧就聽都未聽過嘅。但係咧，我上次上完喺北京啊同埋廈門咧，我就發覺原來你哋內地嘅院友咧係一件好普通嘅事，直情好似係中國文化咁樣。OK， 好普通嘅事，同埋都好受歡迎嘅。咁我今集咧想俾我哋啲觀眾學下嘢。究竟我哋即係入鄉隨俗啦，我哋嚟到國內，如果你真係諗住養老啊退休，其實你都要知道喺內地佢哋嘅文化同埋佢哋啲人平民百姓究竟佢哋嘅生活同埋佢哋對於去養老以咩嘅態度，同埋有啲咩嘅選擇，即係包括譬如大家咩活力養老啊，候鳥式養老，以前我都聽都未聽過係咪？咁而家我哋都知啦，咩叫候鳥式，咩叫活力啦。我發覺喺譬如北京嗰啲地方，我知道啊，我唔知有冇錯啊，因為我有係撞到啲你哋啲院友問下，佢哋甚至乎佢哋好似買單入住嘅比例仲高過俾押金入住嘅。咁我真係幾想知發生咩事，好嘛？由你解釋下俾我啲觀眾聽，好嘛？唔該晒你啊！好嘅，因為保單入住咧，其實算係我哋太康保險集團嘅一個創新模式嚟嘅，即係響全世界應該係首創嘅。咁我哋內部咧就叫做幸福有約。幸福有約係冇錯。係啦，跟住係一張保單，會有個保單合同啦，跟住鎖定一個確認函嘅合同。咁呢個確認函咧，同我哋呢啲養老社區有咩關係咧？佢主要係會多咗幾個確認嘅權益。第一個有保證入住權啦。咁第二個又有優先入住權啦。咁所以通常你一張幸福有約嘅保單咧，你係惠及兩代人嘅，即係父母嗰邊係可以優先入住，跟住我自己可以保證入住咁樣嘅。咁所以點解會咁多客戶去選擇幸福有約咧？咁第一佢係想鎖定呢個身份，冇錯，呢個權利嚇。呢個權利，咁我想幾時去入都得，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太康嘅養老社區全國已經有27成營運㗎，咁嚟緊會去到47成嘅。咁點解我哋會越開越多啊？因為需求量太大啦，好多客戶越嚟越入住，就好似我哋園咁樣啦。而家基本上17年開業到而家，其實剩餘嘅房間量係唔多嘅。但係保單入住咧，佢就可以確保我一定會有個房間可以預留俾我哋咁樣，咁就響客戶角度嚟講，我比較安心啲。呢個回應翻你頭先一樣嘢，因為我上完北京我就學咗頭先你呢樣嘢啦。我真係有揾到你啲院友咧，就同佢傾偈嘅。你講得真係好啱，佢真係兩代人嘅喎。佢有啲甚至乎咧，即係當然啦，你知啦，有時可能係父母有錢，有時可能係仔女有錢噶嘛。仔女可能做生意成功啊，揾到好多錢等等。佢好多時候個仔女買個單，俾父母入住，但係同時又為自己鋪定後路，冇錯，真係可以受惠兩代人，但係一筆錢啫喎，係咯，咁真係幾過癮喎。好，你繼續一下。咁呢個就最主要嘅第一個唔同嘅地方啦，就鎖定權益嘅。咁第二個權益咧，咁我哋保單入住咧，佢最主要係提供一個現金流嘅。咁因為我哋入住咗係每個月要交月費嘅，係啊，咁可以我哋押金入住嘅話，每個月嘅月費係自己俾嘅。咁如果保單入住佢累積到一定嘅時間點，我入住嘅時候，我可以直接響保單入邊嘅分紅或者係利息回報做支付嘅。咁對於好多居民或者長者嚟講，因為其實呢個世界花花社會係嘛，而且而家電信詐騙又咁犀利，其實我哋都好多長輩係接咗個電話或者撳咗一條鏈接，咁銀行啲錢就冇晒啦。咁但係你保單入住咧，第一你嘅資金安全性，安全喎，係啦。咁你養老嘅錢就絕對係保證咗嘅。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我而家可能我70幾80歲，我仲好精靈。我每個月自己俾月費係冇問題嘅。咁可能到我90幾歲嘅時候，咁可能有啲記憶力下降啊，或者我覺得響銀行戶口操作轉賬好麻煩啊，咁呢個就係可以解決佢哋嘅後顧之憂。一了百了。係啦，冇錯。同埋咧即係我想講就話嗱，
咁啦，其實咧，我哋香港人啊，因為我哋通常啲保險公司咧，即係嗌我哋買保險單，通常我哋兩種單嘅，一種就係即係我哋叫 life 啦，OK 嚇，即係啲譬如家居保啊等等呢啲啦。咁另外一種就真係叫儲蓄保。咁你所講嘅保單就係呢種叫儲蓄保啦。咁儲蓄保咧，通常咧香港啲保險公司啊或者銀行都好，佢係會推一啲所謂基金俾我哋，即係你哋買呢隻咧，買呢隻，買呢隻咁樣嘅。咁但係咧，你哋好唔同嘅地方，你哋就本身泰康就已經係有呢個保單嚇，或者呢個基金嘅。嗱，我哋香港人唔係好熟悉內地嘅所謂呢啲保單基金，你點樣稱呼呢啲單？我哋叫做養老年金。養老年金，其實個運作係點啊？即係因為咧，如果啲基金就會話俾我聽，嗱呢筆錢咧，呢間公司咧就會投資啲乜嘢行業啊？回報率係點樣啊？個風險度有幾高啊？會有呢啲嘅。OK，咁跟住我哋當然係自己決定，自己負上責任啦。冇錯。嚇，咁但係如果係你哋泰康，我哋應該去了解下係點樣情況嘅操作咧，又係。其實如果我哋大陸嘅保險公司咧，可能佢哋嘅保險機制係有啲唔同嘅。咁其實每間公司嘅養老年金呢個板塊類型嘅險種，其實佢差別唔大嘅收益。基本上都1.75到3個點。係冇好似話政府有管個範圍㗎，係啦，唔俾即係好似而家我哋交管理費一樣，政府唔會俾你間管理公司超高或者超低，立亂咁收嘅。冇錯冇錯，所以其實就係大同小異嘅。咁點解啲客戶會願意喺泰康度買呢隻產品咧？當然我哋配套嘅服務係唔一樣嘅。第一，我哋係有呢個保證入住權啊嗰啲，跟住第二個，如果買咗泰康嘅保單入住嘅話，我哋係會提供好多一啲例如就醫六通啊、大健康管理啊。因為其實對於長者嚟講，我除咗一個保單收益之外，其實好重要嘅就係健康管理同埋健康服務嘅。梗係啦，要長命，要健康先緊要啊嘛，入住係咪？係啊，冇錯。咁我想問啦，咁買呢啲保單等等呢啲，我哋香港人同華僑嘅身份買唔買得先？買得。OK，買得。嗱，我香港人有回鄉證，就有身份證啦，或者甚至係居住證啦。咁華僑好似係揸住個 passport 嘅啫喎。passport 就可以投。都可以，唔怪得好多台灣人我知都有做呢個流程嘅。OK，好啦，咁啊另外有一個問題係再深入啲啦，就話嗱買咗呢啲嗱，通常係咁啦，我哋中國人思想啦，OK，我有樓嘅百年歸老就可能就會當為遺產就俾啲下一代啦。咁如果你哋喺內地或者泰康呢個做法，譬如我買咗呢一個嘅投資基金啦，咁我哋百年歸老嘅時候，又可唔可以去傳俾下一代咧？咁同埋個手續流程麻唔麻煩咧？嗱，我哋最關心嘅，譬如有冇遺產稅啊，即係稅方面啊，係咯，嗰個程序方面麻唔麻煩咧？呢個我就好想清楚啲啊。OK，咁因為而家我哋中國大陸係未收遺產稅嘅，咁但係參照世界級嘅嗰啲，即係比如講美國啊或者加拿大已經收遺產稅，但係佢喺保險賠款嘅呢一 part，佢都係唔收嘅。OK。咁所以我哋猜測大概率我哋都係唔會收嘅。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個我哋嘅流程手續佢係取決於你嘅受益人，即係你想俾到嗰個小朋友究竟係咩身份。咁當然如果佢係大陸身份或者香港身份就直接轉過去就 OK 㗎啦。跟住，但係如果佢係華僑或者係外國國籍嘅身份嘅話，可能就會多咗一步，佢就要去外管局或者係大使館度報備。咁但係我哋打出去嗰筆錢，就佢一定要有中國大陸嘅銀行卡。呢個係簡單啦。冇錯啦。咁呢種報備可以一早做定晒㗎嘛？可以嘅，可以嘅。好啦，咁啊現實啲問啦，其實個回報率有幾多咧？你話如果話平均嚟講，就可能就3個點左右啦。但係我哋通常係複利嘅，所以你持有嘅時間越長，咁你嘅保單利益就係越大嘅。哇！如果對香港人嚟講3個點都 OK 喎，吸引喎，因為香港而家啲息好低啊嘛。咁都係都幾吸引喎，其實都 OK。因為我哋可能泰康咧，佢嘅另類投資會比其他公司係多緊一樣嘢，因為我哋另類投資可以投翻我哋泰康養老社區啦，同埋我哋泰康自建嘅醫院啦。因為中國咁多人，其實養老同埋醫療嘅需求好大，所以呢部分係提升我哋分紅嘅最。同埋頭先我聽你之前講同你傾偈嘅時候，你話政府都規定要投某一個比例去翻啲政府機構係嘛？係冇錯。哇，咁啊安全好多喎。係一定，我哋中國大陸嘅保險，佢收到嘅客戶嘅錢，即係保險金啦。咁我哋一定有50%到60%，一定係投翻國家基建項目嘅。
如果唔係嘅話，佢唔會俾你亂嚟。同埋我哋投股票市場啊，或者權益市場或者另類投資嗰啲，佢一定係有10到20嘅比例。佢唔好，因為保險響我哋嘅管轄係比較嚴格啲嘅。咁我真係安全好多喎，有一半都係投翻落政府啫嘛。其實冇錯，係。OK，咁我想知個計算方案係點？或者有個回報率啦。咁我當然一部分我嚟 cover 翻我啲住房啊等等嘅服務啦。咁有多會有得攞定點？有係嘛？有得攞，即係有多咪就要攞翻㗎。係啊。哇！咁對於我香港人嚟講，就係建立咗一個即係我哋嘅名詞叫被動收入咯。即係我唔使打工，我唔使做生意，穩定，我就收呢個收入。咁唔怪得你就話咁多內地嘅客戶就安心啦。我哋話齋一站式搞掂晒，又唔使驚俾人呃錢，又唔使咁多手續。係大家學唔學到嘢啊？OK 嚇嗱，呢樣嘢咧唔係新鮮嘢，我話俾大家聽喺內地應該係好耐歷史啊。咁亦都泰康係帶頭去即係創咗呢個方式，令到大家即係冇憂嘅 OK 嚇。咁大家當然啦，如果對呢樣嘢有興趣嘅，咁下邊個 WhatsApp 號碼 OK 嚇。咁到時咧佢哋有關方面咧，我哋都會聯絡。同埋咧，我哋而家有個群嘅記住我哋而家開設咗個泰康月圓嘅養老群嘅。咁養老群當然咧，大家可能會問下呢度啲租金啊等等嘅嘢、設施啊、服務啊，有啲會預約過嚟睇啦，有啲會喺度登記參加我哋嘅考察團、試傳團啦。所以今次咧亦都可以，大家如果問呢啲有關呢啲保單回報呢種方式嘅話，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嘅微信裏邊去諮詢 OK 嚇。咁咧就阿 Fiona 佢哋都會喺裏邊咧係會解答大家問題嘅 OK 嚇。咁多謝晒你講得非常清晰，真係要你講先得，靠我講咧講啲唔講啲大家唔明白咁，但係佢哋一定係已經係元老級嚟㗎啦全部做咗咁多年，係非常之流程係暢順嘅 OK 嚇。好，多謝大家收睇，有問題下邊留言啦，拜拜。